喂，又係我啊，完啦。2個鐘頭前其實就出咗段片嘅，就講呢個 Hira 同埋呢個 Tyson Yoshi 啊，為咗響喉嗰件事啊。有一啲嘅好似又談不上罵戰嘅，但係有啲花生食咁啦。段片我琴日朝錄嘅，點知琴晚咧就峰回路轉喎。究竟發生咩事咧？咁啊〜講之前咧都係嗰句啦，介紹翻自己先啦。我係阿元啦，我就係一個做咗29幾年 luxury retail 嘅，叫做 design 又唔即係總之所有鋪頭入邊嘅嘢都關事咁樣啦。即係可能做啲產品嘅陳列啊、window 嘅設計啊，或者係啲 event 嘅 set up 啊，基本上就乜鬼都做過噶啦。而家就係一個移民咗去咗英國嘅二等公民咁樣，咁所以大家若果有啲乜嘢 design 嘅嘢要幫手啊，或者想揾人俾意見嘅話，就隨時歡迎聯絡我啊。如果你唔知我聯絡方法係咩，你就睇翻 caption 啦，caption 入邊會有我嘅 website 啊，咁諸如此類嘅。咁好啦，recap 翻成件事係乜嘢先？好，第一步就係呢個 KOL 啊。Hira 咧就出咗條片，佢就鬧響喉，鬧嗰啲改車。個重點係咧，半夜三更就嘈醒人，噪音擾民。佢就講得好直嘅，甚至有啲係尖酸刻薄咁樣嘅，即係例如嗰句係你喺 Toyota 度加兩條喉，冇人覺得你型啊。呢一句一出咧，就即刻爆咗兩邊嘅立場啦。一邊就會有話，哇，終於有人咁講句公道話啦。另一邊就會話，你都呢啲女人都唔識車嘅，你踩人啊，你講嘢過晒火啊，咁啊，好啦，然之後第二步啊就係 Tyson Yoshi 落場啦，佢就用自己晒車嘅 account 咧，IG account 咧就出片回應，再配埋自己架車嘅響喉片，再加一句 sorry 咯。咁佢唔係淨係出自己響喉片喎，佢仲要將阿 Hira 之前喺度鬧響喉嗰啲片剪接埋一句啦。咁就係咁嘅呢一段片咧，就令到呢件事火上加油啦。咁去到第三步啦，個輿論就開始爆啦。個焦點唔再係喺響喉合唔合法啊，噪音算唔算擾民啊，而係變成哇，咁你真係串我啫，你笑我窮啊，你係咪帶頭網暴啊咁樣啦？咁同時間亦都話 Tyson Yoshi 嗰邊亦都俾人開始啲人話佢你係咪帶風向啊，想叫啲網民去人身攻擊啊 Hira 啊咁樣啊。雖然係真係有人用人身要即係笑啊 Hira 個樣醜啊諸如此類嘅。當然我都覺得呢樣係比較容易俾人攻擊嘅，係啦，你望下佢個樣就知啦。咁點知道佢咧？去到琴晚啊，就峰回路轉啦。阿 Hira 出一段片入邊咧，竟然見到 Tyson Yoshi 出現喎，然之後個氣氛仲幾輕鬆咁樣，似係大和解啦。但點知喺同段片入邊啊，Tyson Yoshi 有提到啊，1月30日咧就有微電影同新歌，仲話同呢個響喉嘅主題有關。咁所以咧，網民嗰句啊就最中啦，就係成件事最大受害者原來就係網民咯。咁都係嗰句啦，有聽上一集都知㗎啦，即係我都係咁講嘅，就係你係車迷又好，你係路人都好，你半夜三更俾啲噪音嘈醒啊，真係好鬼煩㗎。即係特別好似我呢啲阿叔咧，半夜醒咗好難瞓翻㗎。即係你諗下，第二日人哋唔係好似我呢啲個個都唔使翻工啊，就算唔使翻工啊，我都要湊仔，要送啲細路翻學㗎嘛，係咪？突然間凌晨2、3點咧，有一聲呼哩哩啡啡咁樣，即係俾你嘈醒咗，即係成個人真係燥到爆㗎嘛！即係呢個唔係你包唔包容嘅問題，係生理反應啊。所以阿 Hira 最初嗰個核心個 point 係好多人暗地裏都係想講嘅，就係你要型你自己型，就唔好用噪音就逼人陪你型。但係個問題就係佢當其時係用咗一啲比較踩人嘅角度去講，就令到件事開始有少少走偏嘅，就係由呢個噪音擾民就變成咗你笑我窮啊，笑我唔夠夾玩車啊。咁就係因為咁樣開始有少少偏偏地啦，走偏咗個主題啦，就開始有人唔理究竟關唔關噪音事啦，即係佢着重於話你真係串我啦，即係你知網上嘅嘢呢啲嘢就最容易焫着火頭嘅，亦都最容易令到人分兩邊企咁啊，最容易就令到有罵戰啊，有花生啦。咁另外啦，Tyson Yoshi 嗰一句 sorry 咯，咁其實老實講，呢句都係好港式嘅挑機啦。咁你話佢幽默又得，你話佢串嘴又得，總之聽落就係即係你話我嘈，咁我咪嘈俾你睇。
然後同你講句 sorry 咯，咁樣咯。咁點解會咁爆咧？咁啊，第一就係因為佢係公眾人物啊嘛，佢一落場咧就成件事由呢個民生咧就變成娛樂啦。第二就係可能啲網民都會自己腦補就係你係咪支持響口？你係咪即係覺得人哋多事？你係咪即係暗示阿 Hira？你唔好咁撚煩啊！咁第三就係好似之前我頭先提過，就係成件事就開始變咗去網絡欺凌啦，就有人話 Hira 俾人攻擊啦，有人話 Tyson Yoshi 就煽動啲 fans 啊，亦有人話阿 Hira 自己講嘢先撩者賤啫嘛，咁樣去到呢度已經唔係講道理咯，而係講係邊個更加無辜啦，邊個更加賤啦，邊個要道歉咁樣咯。咁另外最後最戲劇性嘅就係兩個人同框。咁如果用普通人嘅角度睇，其實呢個畫面係可以好正面嘅，即係講緊係雖然佢兩個意見唔同，但係可以坐低傾，又或者就係覺得係我哋係嘈，但係即係有人覺得係嘈，你覺得係嘈，我覺得係文化，咁大家不如揾個平衡點啊。最緊要就唔好網暴啊，唔好人身攻擊啊，咁樣。如果成件事喺呢度收咧，我覺得至少係有啲社會價值嘅。亦會有啲呢個 PR 嘅效果，但係好嗰種 PR 係好嗰種 PR 嘅效果咯，因為你將呢個衝突變成對話，唔係將衝突變成流量啊，即係個感覺上你唔係即係唔係淨係為咗呃 like 啊呃 view 咁簡單咯，成件事就即係其實喺嗰度收尾，我覺得係幾好。但係咧去到呢一度嘅時候，佢竟然最尾係用嚟做宣傳喎，我反而覺得呢件事係有啲令到件事唔係咁好嘅。點解我會咁講咧？其實如果一開始兩個人真係意見唔同，最後見到佢哋和好咧，至少合作即係同框合作，證明冇反面咧。呢個真係 PR 效果，我真係覺得幾好。因為即係啲受眾咧就會覺得，咦？大家立場唔同都要理性對話喎，咁樣。但係點知去到尾，你臨尾講句我有新歌出啊，仲同響喉有關，個感覺咧就即刻變咗屌，原來成件事都係 promote 嘅，所有嘢都計過夾過嘅，都唔係真心為咗啲不平事發聲。即係你明明嗰種落差，個觀眾就會覺得係即係俾人即係你係咪玩我咧？即係你利用咗公眾嘅情緒，利用咗一個真實社會嘅厭惡點，即係例如佢之前一開始講嘅噪音擾民、對立啦、道德嘅憤怒啦、網暴啦，然後將呢啲情緒指向只不過係為咗你自己嘅作品曝光。即係宣傳唔係罪啊，即係正常嘅藝人要宣傳完全冇問題嘅，但係你唔應該用正義感包裝成為呢啲呃 view 嘅嘢咯。你咁樣一做，最傷嘅唔係短期係長期嘅，因為咁樣係令到你自己嘅公信力會跌啊。即係你下一次再拍片講不平事嘅時候，啲觀眾用咧又嚟，係咪夾埋㗎？係咪收咗錢㗎？你係咪真係真心㗎？係咪又有人要出歌，你又嚟宣傳啊？當大家開始咁樣諗嘅話，其實你就失去咗一樣好重要，作為一個 KOL 好重要嘅資產，就係你講嘢仲有冇人信咯？即係公信力一跌，你下次真係講重要嘢嘅時候，啲人就已經先有立場，就覺得係你係咪又係宣傳咧？即係呢種方法，我覺得作為一個 PR 嘅話，係好容易瀨嘢咯，係咪？不過我都要保持一句嘅，即係我都要補一句嘅，就係究竟呢件事成件事係咪由頭到尾都係度好嘅劇本咧？我就唔知嘅，但係有好大部分嘅媒體嘅角度就再加埋啲網民嘅推理，就覺得好似係一件度好嘅事咯。即係咪一開始就係咧？就真係唔知嘅。係咪真係去到尾嘅時候順手宣傳咧？亦都唔知嘅。但係即係你真係要佢哋自己兩個先知，但係你去到尾特別就係講話原來你嘅新歌係同響喉有關，我覺得呢一句先至係最致命嘅一句咯。因為你話如果你有新歌出，你咁樣推，我覺得都 OK 嘅，即係你可能食住個勢，大家和好，然之後推新歌 OK 嘅。但係你一加落去，原來同響喉都有關喎，咁即係可能成件事一開始就已經係夾好咗，係一個局嚟噶啦。咁所以無論你係大家聽完之後，你係撐 Hira 又好，撐阿 Tyson Yoshi 又好，撐車迷文化又好，撐為呢個零政權又好，咩都好，
我覺得呢單嘢最唔好嘅地方就係你將一件民生嘅事娛樂化，最先爆嘅人一定係人身攻擊嘅咯。即係本來可以討論嘅，就變咗係一啲噪音管理啊、改車點樣可以自律啊，諸如此類嘅話，然之後你轉個頭又變咗大家係變咗人身攻擊啊、串人樣衰啊，諸如此類嗰啲嘢，最後原來發現只不過係一個宣傳為流量為成嘅話，就真係好似成件事就變咗走咗樣啊，就唔係嗰件事咁樣樣啦，就令到無論係兩個人都好啊。即係無論係阿 Hira 又好啊，Tyson Yoshi 都好，本身係一件可以好收尾收得好靚嘅 PR 嘅事，就變咗嚇，而家就搞成咁樣就嘥晒咯。Anyway 啦，咁啊，最後啦，都係嗰句啦，來都來了啦，中意嘅就 like 啦、share 啦、subscribe 啦，唔中意嘅話就 share 俾你仇人啦，叫佢 like 啦、share 啦、subscribe 啦，咁我一有出新片咧就會煩到佢噶，就好似咁樣一日出2條片啊，仲唔夠煩咩？咁啊，同時間啊。我發現原來 YouTube 好似係過咗580咧就可以開會員啊，諸如此類嗰啲咁嘅嘢，我都唔知開會員有冇用嘅，但係起碼好似嗰件事唔會有少少白做嘅感覺咯。咁啊，而家已經去到447嘅 subscribe 噶啦，之前有啲唔知係咪因為我鬧姜濤嘅關係，就有啲退十啊，咁啊同時間又有啲加翻1、2個咁樣樣啦，咁啊停咗喺呢個10就好耐噶啦，咁啊可以嘅話就幫我推出去，叫多啲人 subscribe 啦，咁啊多謝各位啦，咁啊下次咧就再講，係咁啦，拜拜。